你有冇試過朋友同你講，喂，記唔記得我上次幫過你啊？我請過你食飯，你而家唔理我？呢個就係今日我哋想傾嘅話題。有啲人將友誼當係交易，將每一次嘅付出都記低喺本數簿度，等第日同你慢慢計數。交朋友點可以咁㗎？今日我就同大家拆解下點樣去識別呢一啲數簿友，等你可以及早識破，唔好俾人情債纏身。大家好，我係阿 V。前幾日呢，我朋友 Yvonne 就用 WhatsApp 打咗電話俾我。講起呢個 WhatsApp 呢，而家真係好方便啦，唔需要用長途電話，唔需要使錢，隨時隨地就可以同喺遠在天邊嘅朋友溝通。但係有時我諗呢，呢啲科技係令我哋同人更加親近啦，定係更加疏離呢？不過呢個唔係今日嘅話題，呢個話題留翻下一次再傾。講翻Yvonne同我講最近發生嘅一件事，係關於佢嘅一個朋友 Rachel 嘅。佢哋兩個咧係識咗一段時間，大概1年左右啦。喺相處一段時間之後咧，Yvonne就發現同 Rachel 嘅三觀唔係太夾，所以咧就慢慢咁疏遠佢啦。呢個情況相信好多睇緊嘅朋友都會試過啦。嗰啲唔係咁啱傾嘅朋友，我哋就會慢慢少聯絡，各有各忙，就會慢慢疏遠噶啦。呢個係人之常情，亦都係相當正常嘅社交調節嚟嘅。但係呢幾日呢，Yvonne就發現喺 Facebook 上面呢 Rachel 竟然喺度鬧佢喎。Rachel 就喺度數緊Yvonne，話自己以前點樣對Yvonne好啦，又話送過啲乜嘢禮物俾佢啦，又話帶過Yvonne去邊度玩啦。總之咧就喺度數Yvonne嘅不是，仲喺度咧計住咧Yvonne欠咗佢幾多人情。Yvonne睇咗呢個 post 之後咧就覺得好無奈啦，所以就打電話俾我同我傾下偈。我聽完之後就同Yvonne講：你好醒目，走得快，因為呢一類人呢，真係唔係咁適合做朋友嘅。點解我會咁講呢？我之前呢都試過同呢類人做朋友，我哋呢稱佢哋為數簿友。咩叫做數簿友呢？就係佢喺同你交朋友嘅時候，佢會有一本數簿去記低佢送過乜嘢俾你啦，同過你去邊度玩啦，幫過你啲乜嘢啦。總之就係每一個人嘅人情佢都會記低，等到第日慢慢同你計數去用嘅。唔知大家點諗呢？我就覺得當大家係朋友嘅時候，每一個付出都係真心噶嘛。如果我今日約你食飯，係因為我想見你，想同你分享我嘅喜與悲，想同你促進感情，而唔係因為我想收你嘅人情債。真正嘅朋友係唔會計較呢啲嘢，更加唔會喺背後斤斤計較。我相信當時Yvonne對 Rachel 都唔會太差嘅。試諗下，冇人會一面倒咁樣對一個對自己唔好嘅人當係朋友㗎，除非你有被虐狂嘅啫。關係係雙向嘅。當時大家係朋友嘅時候呢，正常嘅做法都係會互相關心、互相傾訴，都係真心付出嘅。我有個朋友阿明，佢以前喺大學嘅時候呢，有個同學好中意同佢做朋友，日日都黐住佢，仲成日同佢講：我哋要做一世嘅朋友啊！畢業之後呢，阿明就揾到一份好好嘅工。個同學咧就開始問佢借錢，仲要成日喺度數話咧：我以前點樣幫你呀？你記唔記得我以前點樣陪你溫書啊？你記唔記得我以前點樣幫你借 notes 啊？其實溫書同埋借 notes 咧，呢啲喺大學生活裏面係好平常嘅事，唔係應該攞嚟計數嘅。後嚟阿明發現咧，
呢個同學原來對好多人都係咁，佢對人嘅好就好似一個一個嘅籌碼咁樣，儲夠啦就可以兌換啦。結果呢，班同學呢都慢慢遠離佢。我哋要明白計數呢個行為呢，喺朋友關係入邊係好危險嘅，因為你一旦攞出呢本數簿，就等於話咩呢？就等於話俾對方知，當初你識我嘅時候，第一日你就已經用一本數簿去記低你對朋友所做嘅一切一切。咁樣嘅話，又點樣算係真正嘅朋友關係呢？真正嘅朋友係唔會計較嘅，唔會將友情當係一個交易。好似我有個朋友幫我搬屋，佢當然冇收我錢啦。我之後請返佢食飯，佢都話唔使客氣啦。如果咁樣，要朋友嚟做咩啊？你哋會唔會都遇過數簿友咁嘅人呢？我諗緊點解會有啲人咁鍾意計較呢？可能係有幾個原因嘅。第一，呢啲人好缺乏安全感，佢哋可能驚自己俾人利用，俾人辜負，所以咧佢哋就先記低自己付出咗啲乜，等到隨時咧可以拎出嚟同人哋對數。我曾經識過一個女仔咧，每次我哋出去玩咧，佢連1毫子都計得好清楚嘅。有一次我哋成班人一齊去 BBQ 啦，佢攞住張單計到每一個零頭咧都要計嘅，唔係話計數唔啱，當然夾食飯 AA 制一定係要計翻錢嘅，但係佢計數咧計到好似我哋個個會走數咁樣，搞到大家咧覺得好大壓力。後嚟先知道咧，原來佢細個嘅時候成日俾人蝦嘅，所以咧佢就對人冇乜信任。第二啦，呢啲人咧好可能將朋友嘅關係咧睇成一種交易，佢哋會覺得所有嘅嘢咧都係等價交換嘅。我請你食飯，你就要請返我一餐；我幫你搬屋咩，你就要幫我做啲嘢。呢種人嘅世界觀咧係互惠互利嘅，而唔係真正嘅友情。第三，佢哋可能覺得自己唔被重視，好似 Rachel 咁。佢可能覺得 Yvonne 呢唔再揾佢係唔重視佢，佢將自己嘅自我價值同友情呢捆綁埋一齊，所以一旦友情有變化呢，佢就會覺得好似受咗好大傷害咁。第四，可能佢從來冇真正真心咁付出過，即係話佢哋所謂嘅好行為，對人好，背後都係有所求嘅。佢哋對你好，係因為佢哋想將來你對佢更加好，所以當你疏遠佢嘅時候，佢哋就會覺得佢嘅投資白費咗，自己嘅投資失誤就怪喺你身上，所以咪開始數落你嘅不是咯。講到呢度，可能好多人會問，咁我應該點樣避開呢啲數簿友呢？我有幾個方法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嘅。第一，睇清楚對方係唔係成日都去數住自己對人有幾好。如果佢成日都喺度講我幫過邊個邊個幾多次啊，我對邊個邊個有幾好啊，咁你就要小心啦。真正對朋友好嘅人，往往唔會將自己嘅行為掛喺口邊嘅。我有個中學同學阿生，以前咧成日借好多筆記俾我嘅，但係佢從來都冇提過呢件事。直到近年咧聚會嘅時候，我同佢提起，佢仲話：哎呀，咁耐嘅事你都仲提嘅？呢種唔計較嘅態度咧，先至係真係當你係朋友。第二，留意對方係唔係唔開心嘅時候就會數人哋。好多數簿友咧喺平時好似好 nice 嘅，但係佢嬲起上嚟啊，心情唔好嘅時候咧，就會將朋友嘅過失咧攞出嚟鬧嘅。呢一個係其中一個信號。第三，唔好怕拒絕收禮物
或者人哋嘅幫助。如果你覺得對方有以上一、二嘅特質，咁就要婉拒佢嘅好意啦。俗語話拿人手短，吃人嘴軟，呢句話係有道理嘅。避免同呢類人呢有任何人情債嘅關係，日後呢可以有機會俾佢情緒勒索你。翻返去 Yvonne 同 Rachel 呢個故事啦，我真係好慶幸 Yvonne 呢就選擇離開呢段關係。三觀唔夾，再加上對方仲要斤斤計較呢，要回報嘅人真係好難做朋友嘅。不過我都有覺得少少可惜嘅，可能 Rachel 呢都係好想維繫每一段關係嘅，只不過佢用錯方法。希望佢有一日會明白，朋友唔係用嚟計數嘅，而係用嚟分享生活、互相扶持嘅。喺我哋生活入邊，一定會識到唔同類型嘅朋友噶啦。有啲可能係泛泛之交，有啲可能係知己。我哋要學識分辨邊啲人係值得我哋深交，邊啲人要保持距離。最緊要嘅係我哋自己唔好成為掃把友。做人最緊要係真心。你對人哋好嘅時候，係因為你想對佢好，而唔係為咗日後攞嚟計數嘅。真正嘅朋友係當佢有困難嘅時候，你伸出援手，而唔係話嗱，而家我幫緊你啊，你要記住啊。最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句我好中意嘅說話：需要計較得失嘅嘢唔值得擁有，值得擁有嘅嘢唔需要計較。希望大家可以喺交友嘅過程中，真心換真心，揾到知心好友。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你都覺得我分享唔錯嘅，俾個 like 支持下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